咦，污糟邋遢，蛇頭鼠眼，裝共，唔方係好人啦。人哋都路過啫。咁啊點啊？ Hello， 你好啊。Hello， 你好啊。小姐係咪想入嚟參拜啊？我喺附近地盤翻工噶，我咁污糟，我諗唔係幾方便，我喺店外面合十參拜得噶啦。唔緊要㗎，我哋個店門係為大家而開㗎嘛。請跟我入嚟啊！好啊，多謝你啊。人無分貴賤啊！既然我哋潛心向佛，我哋嘅佛心去咗邊呢？點解我哋入得嚟拜人哋又唔可以呢？更何況人哋係拜佛，唔係拜你啊 OK。心誠則靈，佛前眾生平等。好開心聽到有人咁樣同我講啊，多謝你啊！你嘅優越感以為係高人一等，但喺別人眼裏邊只係狗眼看人低，讓人討厭。點擊下方標題，內文呢面人間明鏡將照出人性嘅醜態，無所遁形。30分鐘唔夠喎，你要7日喎，行7日喎。先生小姐，睇下啲領巾啦，好靚好襯你喎，試下先，你摸下質料啊，其實真係好襯你，好靚喎。先生睇下，先生你都睇下，好靚喎，其實嗰個領巾好靚啊，需要啦，你摸下。我話俾你聽，唔要啊！你頭先好過分啊！你咁樣對人嘅，好冇禮貌啊！即係我喺度，我就唔要見到佢。點啊？你有冇事啊？哎呀！救命啊！點啊？佢咩事啊？佢近親啊！我試下幫佢。我唔夠手長啊！真係對唔住啊！我頭先咁樣對你，你都救我。我幫你買晒啲領巾佢啊！其實我都係想幫屋企賺啲錢啫，點解個個都咁對我啊？冇事嘅，冇事嘅，你已經做得好好噶啦。其實講對唔住嗰個應該係我啊！職業無分貴賤，你頭先救人嗰個樣咧，比任何人都高尚。我哋一齊食嘢啊！好，好，你坐喺呢度啊！你叫咩名啊？我叫小雪。小雪啊，我請你飲汽水啊！好。你尋日睇唔起嘅人，今日可能成為你嘅救命恩人。點擊下方標題，唔好俾你嘅傲慢毀咗你最後嘅生路。